I don't care， 即係我就係我。咁你中意我就你中意我咯，你唔中意我就唔中意我。如果你自己都唔中意自己，咁邊個又會中意我咧 Hello， 大家好，我係校長 Melody。今日我邀請咗 Tree House The Spiritual Shop 嘅老闆娘 Jan 嚟同大家一齊傾下偈。Hello， 大家好，我係 Jan， 我係一個6個月大嘅 BB 女，咁亦都係呢一間 Tree House 嘅 Spiritual Shop 嘅主理人，佢已經有12年歷史㗎啦。你覺得喺你結婚生個小朋友之後，你嘅人生有冇啲咩轉變咗？好多人可能會覺得即係婚姻 suppose 應該就係會有一個轉變，但係對於我嚟講，我反而覺得婚姻只係一張紙，即係其實佢唔應該係一個因為你結咗婚，所以佢就影響到你好多嘢嘅人。但係我調翻轉，我反而覺得係有伴侶同冇伴侶嘅分別咧，會比較多少少，因為可能你有伴侶嘅時候咧，你多咗一份照顧，或者你多咗一個關懷，但係同時間你都多咗一啲嘅顧慮，因為你做任何一個決定，你唔可以為咗自己去諗，咁所以我會覺得未必係婚姻，但可能係你究竟有冇同行者同你一齊去行會比較重要啲咯。我好慶幸就係我比較早去認識我自己。如果我相對上係比較容易受人哋去影響自己，咁我好簡單就係擺一啲健康嘅人喺我身邊，咁我咪有健康嘅影響力，咁就唔需要揀去 twist 自己，去變咗一個好似好獨立好堅強嘅女性，咁因為呢個唔係我咁咯。其實我幾 recommend 入女圖，西方有一啲占卜術，可能有啲人大家都聽過，譬如塔羅牌最多人知啦，禪卡。其實呢啲嘅工具咧，當然好多人會覺得佢係一啲迷信嘅工具或者佢可能愛嚟占卜未來嘅工具，佢可以好幫到你自己去認識自己。咁所以我覺得係好值得要花時間去了解自己，揾到自己人生嘅說明書好緊要，認清自己或者了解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先至再去行每一步咧。其實好過調翻轉，就係我已經發生咗好多事情，我點樣去改變我自己咯？你有冇遇過一啲客人，即係佢真係做咗家庭主婦啦，然後佢突然之間覺得原來婚姻都唔係好適合我？梗係有啦，好多啊！我想講，尤其是看似第一下嫁得好嘅人，一啲所謂嫁得好就係梗係有錢啊，或者可能好錫你啊，叫你唔使做啊，喺屋企可能生兩個小朋友做咁就 OK 啦。你係賦予咗一個權力俾你嘅伴侶，去控制咗你嘅收入啦，控制咗你嘅自由啦。尤其是一句我養你啦，你唔好做嘢啦。跟住就冇同世界接觸。其實好多人，我覺得佢結咗婚生完小朋友之後，點解要出翻嚟做嘢？咁除咗係真係錢嘅問題之外啦，或者有啲人可能係悶啦，但係我覺得最大嗰樣嘢揾翻自己嘅價值，同埋揾翻個滿足感，同埋喺社會上面我能夠做到啲乜嘢。所以我會覺得講到底就係主導權，重點就係自己有能力可以改變。所以點解呢？我真係要提醒大家一句，自己係一定要有能力去離開。嗱，我唔係呼籲大家要離婚啊，千祈唔好誤會。但我意思係你必須要賦予自己有選擇嘅權利。就算嫁得幾好，或者係而家呢一刻有幾咁穩定，都唔好唔做嘢。千祈唔好同呢個世界脫節，即係因為人一定會變啊！你問我，就算可能我而家覺得我老公好好，但係你問我佢10年後係咪咁樣，我唔知嘅。即係太多人有一種假嘅希望係佢今日係咁樣，佢將來一定係咁樣。其實唔係，即係你無論係一個占卜嘅角度，或者可能喺命格入邊，即係你都有唔同嘅運。嗰個重點就係我哋唔應該將自己所有生命入邊過得好唔好 depends on 一個人。我覺得呢個選擇好重要，尤其是如果你而家呢一刻係好安逸，係好幸福嘅，咁你再學一啲能夠俾你選擇嘅技能，咁你咪雙贏咯，你唔會輸嘅喎，站在不敗之地。你就算嫁得幾好，你都唔可以冇自己揾錢嘅能力，因為呢一個唔係淨係保障你自己，係你生出嚟嘅小朋友，其實佢都係同你嘅命運共同體咯。我覺得而家多咗年紀大少少嘅人嚟學，就係想睇下可唔可以發展下一啲新嘅事業啊，或者可能有冇機會可能從呢一個嘅工具去了解自己啊。我覺得係多咗想揾翻自己嘅人嘅。我都有學
身心靈嘅嘢，我係好中意，好中意。好似我頭先咁講，由內到外，真係全身重新一片認識自己。係啊，我覺得認識自己好緊要。其實點解會唔開心，就係做唔到自己咯。我以前咧係一個好容易俾人哋嘅説話咧影響到自己嘅人，即係譬如可能我拍每一個節目，我前會上連登睇下人哋講啲乜嘢啊，或者可能我會即刻去問啊你覺得我點啊，或者等等。其實可能就算去到而家都會有呢一樣嘢，但係嗰個出發點唔同咗。我以前咧嘅 focus 就係我喺人哋嘅眼中我係點樣？我想成為一個大家都中意嘅人。我當然有自己值得進步嘅地方，但係個問題就係我 realize 到原來我咁容易俾人哋講嘅嘢影響。咁我就之後咧，我就慢慢即係再用唔同嘅工具認識自己。但我而家就會覺得 I don't care， 即係我就係我。咁你中意我就你中意我咯，你唔中意我就唔中意我。如果連自己都唔中意自己，咁邊個又會中意我咧？咁但係如果我中意我自己，起碼呢個世界上仲有一個粉絲就係自己，係啦。我以前教班都會講嘢，等等壓低呢把聲嘅，因為我覺得即係把聲咁高音咧，好似冇壓台感啊，要有說服力係咪？有說服力。跟住我咧會有時習慣咗講嘢低音，低到個最後嗰字發唔到音出嚟，跟住我就唔好意思啊，重新再講嗰啲慢慢爬上去，要提翻高啲再講多次。張張頭先你咪話有啲工具可以幫我哋認識自己嘅，可唔可以介紹俾我同埋我哋啲觀眾啊？可以嘅。嗱，其實咧每一個人用嘅工具都唔一定一樣，呢個只不過係我嘅一個工具啦。咁其實我有教班嘅呢個，但係我覺得教班點解我好想中意教呢副班，就係因為佢入邊有好多智慧。咁其實咧呢副卡咧，佢係一副叫象神占卜。咁因為本身我自己就同象神會比較 connect 多啲啦。咁所以如果我遇到啲咩問題嘅時候咧，我都可以俾大家睇下，即係佢就會有好多唔同嘅意思喺入邊啊咁樣。我可以幫你睇一個㗎，好啊。跟住你可以睇下就係我平時會點樣用副牌，因為咧其實我從來都唔會問佢 yes or no，即係譬如可能我遇到一件事。我應唔應該占卜去做定唔做？我唔會嘅，因為我覺得做唔做咧係應該用我理智啦、我嘅經驗啦，或者我個直覺啦，甚至乎可能我人生觀入邊去決定我應唔應該做。但係我可能會問我有啲咩要留意啊，或者有啲乜嘢我忽略咗啊等等咁。咁所以我覺得你可以試下，跟住我就幫你解。其實咧，我想講呢張牌咧，都係講緊。你係仲係俾外間影響緊你，即係可能你唔中意，但係你會覺得我係咪都要試下？係啊，佢就係講緊，如果你要認清到自己嘅話，其實你就要有一啲比較了解你嘅人喺你身邊影響你，令你可以喺事業上面做翻自己咯。我好分享一樣嘢俾你聽啊，即係咧譬如大家都知，即係我頭先都有分享，我好忙㗎嘛，我返工，其實我同我個女花嘅時間唔係話好多，即係一定唔係家庭主婦咁多。譬如有時咧，可能我放工，我想同同事食飯，但係咧我內心我就有一種感覺好 guilty，即係好覺得啊好對唔住個女，所以當我有一個咁樣嘅感覺，我就會分辨。我同同事食飯嘅原因係咩？可能係輕鬆，或者可能係真係有事業上面嘅原因。咁而我點解我想翻屋企陪個女？如果我係真係好掛住佢，或者我會覺得啊，即係佢可能有一啲嘅需要，咁我就會去衡量究竟邊一樣嘢重要啲。但係如果我純粹覺得啊，好似好耐冇陪佢，但係其實我真係好需要開呢個會喎，咁我就會去咗開會，因為我唔應該用愧疚同埋彌補嘅心態去對佢。所以呢一個咧，我係經常性提醒自己，如果好似你咁樣咧，遇到一啲問題嘅時候，分清究竟係情緒定係諗法。我覺得改變命運、改變性格，其中好重要嘅就係增強知識。係啊，增強知識同智慧。Unlock your femininity. Incubate your second life。好容易碌喺一啲好 toxic 嘅關係，因為我覺得咧，當你唔認清自己嘅時候，其實係非常之唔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然後你就會不斷可能俾你側邊嘅人去影響到自己。咁我頭先都有分享過，就係即係你一活出唔到健康嘅自己，或者一唔了解自己，其實你就好容易好 lost，咁就嘥咗好多時間。你遇到佢學習同經歷，我係認同嘅，但係花3個月、半年、6年定10年咧，呢一個係我
開始覺得你係應該要盡快去為自己決定嘅一樣嘢咯。即係我成日都有遇到一啲人就係、佢覺得佢自己男朋友唔啱，但係又唔走，但係又話要生仔，跟住又話要遇到啱嘅人，跟住又話係咪應該要雪卵，即係大家會遇到呢啲問題，但係其實講到底就係、咁你而家都答唔啱啦，咁你聽日唔會啱嘅，咁你今日一係你今日走，一係聽日走，一係5年後走，其實你都係要走嘅，個痛苦係冇分別嘅。奶粉啊係垃圾嚟㗎，你做咩要俾垃圾你個女食？咁當然我覺得佢哋係出於為我好嘅心態，咁但係即係可能真係做咗咁多年咧，為我好呢個字其實係一種好強嘅情緒勒索，我已經好清楚知道，咁所以我就會直接同佢講係啊，我俾垃圾我個女食啊，但係佢依然生長得好好，仲喺條生長線上面咁樣咯。應該咁講，太多人佢唔知道幫你去決定一樣嘢，其實對於你嚟講，你需要承受嘅痛苦或者你需要承受嘅情緒壓力有幾多，所以我會覺得你一定要好忠於自己。譬如我都有餵人奶，我餵咗2個月，咁但係我從來都唔會逼我自己有好多人要嗰啲追奶啊，或者要俾最健康嘅嘢，但係我會覺得如果我唔健康，咁 BB 又點會健康呢？即係 BB 見到我每日可能泵奶泵到喊，其實咁佢食咗健康嘅奶，但係其實嗰個奶對於我嚟講，佢入邊都有一種能量喺度㗎嘛。咁其實佢都係食緊啲負能量落肚。